男嘅冇男嘅都去。佢着多件衫啦，同啲配樂場，北極都去。係啦，我哋落得嚟遲咗嘅，應該早少少。我哋落嚟係想同大家應風大合照，因為琴日好似真係冇呢個程序，同埋出邊停車場又唔係好夠位㗎。你有啲人去咗洗手間，但我哋都唔撐得太耐，因為我哋兩個講咗咁多嘢，所以係要唱歌㗎。咁你要呢個江湖咁耐，你啲撈味咁重，你唔係冇一首首本名曲俾大家啊？我唱有乜所謂啫？我冇所謂。咁你唱咩？你唱咩？你哋想聽咩啊？8月花喎，半邊百葉窗係嘛？佢哋兩個喺邊度？我想問下點解搞咩咁樣嘅？追佢兩個，如果唔係我真係要唱㗎。好，俾啲掌聲我哋兩位巨星。係。我哋嘅歌陸東情，我哋嘅一姐是燕情。巨星，巨星，巨星，巨星。早晨，大家好。早晨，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食得係咪好飽啊？好豐富啊！你冇乜聲咁喎，咩聲啊？好高興，好期待喎！我哋咧又出發去景點咯喎，係嘛？大家我哋 keep 住個精神咁樣去玩真係開心喎！有冇人知嚟緊係去咩景點啊？好，答中有獎。係。你答呢啲個獎佢話有冇預備啊？我有，俾翻白毛，俾翻白友。唱歌，坐位，唱歌，跳舞。係啦，咁其實我哋4個上嚟都好想同大家即係衷心講聲多謝啦，因為我哋呢個我唔記得咗自己個團名，我諗有得望，有得望。係啊，我哋 CLS 熟樂工程第一次合作啦，咁多得你哋嘅支持啦。我哋有咩招呼唔到或者喺表演上邊有啲咩做得唔好，希望大家多多包涵啊。亦都係嗰句啦，我哋都好想以後都多啲機會，多啲時間同大家唱歌，同大家見面嘅。如果覺得今次玩得開心嘅，不妨可以將我哋今次嘅相啊，我哋所有嘅影咗唔同嘅 video 啊，都可以擺喺你嘅 social media， 或者可以 forward 俾你哋嘅親友去睇下嘅。香港仲有我哋嘅歌手喺度嘅，咁我哋都會一路都會做音樂啦，一路都會做啲更好嘅演出俾大家。下次再有啲我哋再有新嘅諗頭，都會即刻再通知大家嘅。多謝，多謝各位。阿光咧，平日都好夠正能量嘅。